海南雞皮係黃色嘅喎，好耐冇見過黃色嘅雞皮，好滑喎，同埋佢隱約見到有層啫喱仔喺度。咁點解香港嘅海南雞皮係黃色，而馬來西亞海南雞嘅皮唔係黃色嘅咧？咁樣就要問一問個老闆啦。大家好，歡迎收睇夫妻肺片，我係 Micky。咁我哋今日咧就特登嚟呢度咧，就係叫做 Subang Jaya 嘅 SS15。我哋嚟到呢一間餐廳咧，就叫做 Spa Chicken。點解你帶我咁遠嚟食雞啊？我哋 KLCC 揸車都要半個鐘過嚟喎。因為呢間餐廳係非常之特別，特別唔係特別在佢係賣雞，而係一個香港人過嚟呢度賣雞。點解一個香港人要特登過嚟呢一個地方賣雞呢？我哋就非常之好奇啦。所以咧，我哋就特登嚟呢度試一試佢啲雞。你知唔知馬來西亞人好幸福啊？知唔知點解啊？點解？因為佢哋嘅海南雞係海南雞關注組嘅第一名。即係香港咧，你無論食米線啊、雞啊，定係泰國菜啊、點心啊，都有一個關注組嘅。咁佢哋嘅雞咧就係關注組上面嘅第一位喎，唔需要飛去香港就可以食到香港第一名嘅海南雞。你話係咪值得嚟咧？同埋咧，我哋就睇下佢老闆係咪喺度啦，就順便訪問下佢哋。希望一陣間可以睇到老闆啦，問下佢問題。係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入去試下嗰啲雞先。好，Let's go。哇！我哋而家咧就嗌咗成台都係嘢食啦。我哋嗌咗半隻海南雞、雞腎、雞肝，然後有個油雞飯。雞飯。溫泉雞點可以少得溫泉蛋呢？然後仲有一碟肥嘟嘟嘅芽菜，同埋呢個乾撈麵。係啦，呢個係新出嘅乾撈麵。最特別咧，我覺得就係佢個醬。即係咧，我喺馬來西亞食雞啦，其實係好少呢啲薑蓉。呢度係特登將呢個薑蓉醬咧係磨成勁幼嘅醬咯，佢係食落去咧係冇薑蓉粒啦，好滑。老闆特登係調製過呢個醬，介紹完就要開始試下好唔好食。你有雞定？俾大家睇下呢嚿雞。哇，超正咯！佢係滑捋捋啦，跟住隱隱約約咧係見到雞皮同個雞中間係有一層好似 jelly 咁樣嘅嘢，試下先。哇，好食喎！佢點解可以做到咁滑嘅？佢係一啲骨都冇嘅。我咪今日試呢個咧就係菜園雞啦。咁菜園雞咧即係走地雞，所以佢係比較有少少嚼口。係啊。但佢又唔會硬喎。又唔會係咯，又唔會好硬。但雞胸位都唔係話好硬。係幾滑。寫一件雞髀位。係冇話雞髀位係好出色。雞髀位好滑。試下佢呢個油飯先。香喎。係咩？我試下。我呢個油飯香喎。有啲密密咁樣。呢個同我哋喺馬來西亞食嗰啲完全唔同喎。有啲蒜香味。係。同埋佢個飯粒咧已經係同本地嘅飯唔一樣。係。佢個飯粒係用絲苗米嗰種咧，係比較黏嘅。馬來西亞呢邊嘅飯咧係比較散嘅。佢個飯都有特別調製過。出色過安記喎呢個飯。係，我哋喺檳城咧。最中意嗰間雞飯就係安記。係啊。佢食完呢個之後咧，佢覺得呢個仲正過安記。即係你可能一個星期會過嚟食，起碼一兩次咯，我覺得。係。咁你係咪要搬嚟 KL 啊？嚇！你為咗呢個雞搬嚟 KL？咁點解我哋將呢個帶翻去檳城？係喎，一陣間叫老闆問下佢會唔會喺檳城開鋪頭咯。係。大家睇下呢個飯，我覺得呢個飯咧。係成間鋪頭第二個精髓，第一個精髓就係個雞啦，第二個精髓就係個飯，粒粒分明，然後咧又有少少油油地咁樣啦，然後中間夾住啲好似蒜頭定係唔知咩獨門秘方，一陣間問下個老闆係咪炸蒜嚟？係咯，一陣間問下老闆係咪透露係乜嘢咯？佢係好香咯，即係我明白 Shelly 姐講嗰句。我願意嚟呢度就係食個飯，呢度就係嗌個飯，你覺得好唔錯？你睇下呢個飯，不過熟啲俾我。我啱試過好食。係咪好食？超好食啊！同大家講，馬來西亞好似個鋪頭有溫泉蛋。
呢個真係好幸福，食完之後。佢勁似喺日本嗰啲便利店買嗰啲一包包嗰啲溫泉蛋，我咪一陣間要問下老闆，佢個蛋係咪出外掛？Later， 好啦，我哋啱啱咧就食完呢度嘅雞啦，咁樣真係好好食嘅。係啦，咁啱咧，老闆咧同埋老闆娘咧都喺度喎，所以咧我哋就叫咗佢哋兩個過嚟接受一個採訪啦。因為我哋真係好好奇，點解佢哋會喺呢度去賣海南雞嘅咧？老闆 Gary， 老闆娘 Cherry， 係唔使咁緊張。Hello，Gary 啱啱就試完你啲海南雞啦，咁真係好好食，好滑。多謝你。咁但係咧，我有一樣嘢好好奇，即係我哋喺香港咧食嘅海南雞咧，就好似你呢度咁樣啦，嗰啲雞皮咧係黃色嘅，但係咧我哋喺馬來西亞呢邊食嘅海南雞咧，全部都係白色嘅喎。點解嘅咧？我哋呢一度嘅金榜雞，佢本身都有啲黃嘅，但係就冇咁黃。我哋香港嗰啲都係叫三黃雞啦，咁就比較偏黃啲。但係我哋都會有落去黃薑粉，黃薑粉係啦，浸喺個湯度嗰時落少黃薑粉落嚟，令到佢黃少少。係啊。但係呢度馬來西亞人咧，我都驚佢哋唔接受太黃嘅雞㗎。佢哋全部都天然啲啊，唔好加咁多嘢落去。係，但係黃薑粉其實好有益嘅，冇問題嘅。香港有好多用另外一種藥材啦，咁嗰隻就冇咁好咯。咁我哋用黃薑粉健康，咁有少少色又吸引啲。其實我啱啱嚟到咧，佢哋嘅生意都見到坐滿晒人，好多人。辛苦咗好耐㗎，哇！捱咗，而家第9個月啦。呢2-3個月開始好啲啦，好難。好難喺呢度做生意，因為佢哋選擇太多啦，好多選擇喺呢度。唔同我哋香港咧，你落樓下，即係嗰班居民喺圍繞住，你都已經有可能10萬人喺嗰度住。咁你個生意就會好做啲咯。但係呢一度咧，佢哋通常都揸車，咁佢揸15分鐘同30分鐘去邊一間餐咧，就佢選擇太多。係啊。同埋食雞嘅鋪頭都好多，係好多。佢有好多我哋嘅觀眾啊，都對喺呢邊做生意好有興趣。其實你覺得喺呢度經營一間餐廳咧，或者開一間鋪頭啦，難唔難咧？同你預期中咧有冇啲好大嘅差別？如果你話開公司嚟講就冇乜分別嘅，同香港，因為佢呢度個制度啊，或者佢啲例啊都好相似，就冇乜難度，反而仲輕鬆過喺香港。呢度你去全部嘢都係請人做，都唔會有好貴嘅 cost。香港咧，我哋開嗰陣時咩都自己做，即係落手落腳，又要整櫃啊，又要整咩，裝個 cam 都可能要自己買翻嚟自己裝，因為好貴啊！喺香港揾人裝個 cam 係裝一 set cam 可能萬幾蚊港紙，萬幾蚊係啦。咁呢一度我哋揾人嚟裝都係千幾蚊馬幣。哇，爭好多倍喎！係即係裝工啦嚇，你計個 cam 啊，套 cam 就一定要買㗎啦。咁啊係個裝工都好貴，咁所以喺香港去開一間公司，我哋就要用好自己好多努力啊，要自己咩都要自己整。但係呢度開咧就係樣樣都可以揾人做咯。我哋可以開鋪嘅時候，仲去咗個泰國一個 trip， 跟住翻嚟，搞掂晒。所以係咁樣嘅，咁樣嘅，即係你喺香港都得嘅。香港一啲真係好實力好雄厚嘅，攞300-400萬出嚟開一間食肆，都可以係咁嘅。咁但係我哋喺呢一邊咧，可以攞幾廿萬咧，就可以用咁嘅形式去做生意。幾十萬港幣啦，港紙30萬馬幣。OK， 係30萬馬幣。如果呢個價錢喺香港嚟講咧，就真係做唔到啲咩嘅。係啦，冇可能。係啦，同埋香港啲鋪租都好貴。有個朋友都係其實做泰國餐廳，佢喺東大街做啦。咁佢一個月嘅鋪租都講緊10幾萬，咁同呢度就相差好遠啦。所以喺呢一度嗰個你要投資嗰個錢係少，我諗1/3到啦，香港嘅1/3到啦，就已經可以開到價。但係點解你會喺呢一個位開嘅咧？其實呢個係因為我啱啱揸車過嚟呢度咧，都成40幾分鐘喺市中心揸過嚟啦。時間就唔可以咁計嘅，因為你如果你市中心 KLCC 過嚟咧，係要
咁耐嘅。係。咁但係佢哋呢邊嘅人生活咧，就佢哋好少去 KLCC 嘅，要吉隆坡。係。即係可能你喺蜀灣呢一區，咁佢哋都會生活喺呢一區度。係。我哋 OK 嘅，呢個唔係問題嘅。但係我呢個揀個位咧，係全係因為我女。你個女？我女讀書喺呢度附近10零分鐘車程。咁我哋就諗住近個女返學最緊要啦，有咩事我哋可以走去揾佢都近啲啦，快啲啦。咁啊揀咗個咁嘅位，所以你哋係揀咗學校先，然之後再揀可能住嘅地方，再揀餐廳開喺邊度。首要就係個女。其實點解你哋當初會發現呢一區嘅？因為其實呢一區咧好少香港人係會一嚟就會睇，通常係 Mont Kiara 啦、Densah Park City 嗰一邊。但係其實呢一區真係我比較少聽到有香港人係會揀呢一區住。我又冇諗過呢個問題喎，即係冇，我首先冇諗過話香港人比較多嘅地方我就去嗰度咯。即係我就覺得邊一個地方適合我哋生活，我哋中意個 area 就最緊要。因為其實我哋3年幾前嚟馬來西亞咧，都係一個本地人都唔識嘅，咁就自己3個就衝咗過嚟㗎啦。咁啊，我哋又冇諗過話一定需要識香港人啦。咁你喺度生活，你去外國生活，去識翻啲 local 嘅人啦，去生活都 OK 㗎嘛。咁所以我哋冇喺呢一個係我哋考慮嘅因素之中。最緊要都係個女咯。最緊要就係為個女。講真嗰句啊，你呢區即係你生活環境，即係租屋啦，係咪都比其他地方都算平？呢度其實租係平嘅，平過其他地方。可能呢條街都唔靚嘅，其實呢度個位置係衰到咧，啲人一樣嘢點解你會喺呢個街嗰度？係啊，你咁大膽嘅喺呢度可以租間鋪頭做飲食，係啊，呢個大。除咗個業主話呢度好㗎，留近 KFC 咁啊，係咯，好大勇氣，因為我哋啱啱揸車嚟呢一區，泊滿晒車，跟住又好似好多食肆咁樣。呢度嘅車位好難揾，我啱啱等咗成20分鐘先揾到個車位。呢個係 KL 吉隆坡嘅，我覺得係一個問題，永遠都存在嘅，因為個個都揸車。咁街嘅位係有限㗎嘛，每個人揸一架喎，佢唔係我哋一家幾口揸一架喎，係每個人一架喎。你3個人食飯就3架車喺出邊泊㗎啦。咁變咗係咯，變咗一定泊車，同埋呢一度泊車咧，佢係啲人翻工喺度泊喺度嘅，跟住到6點之後佢哋唔喐嘅，咁變咗你哋嚟食飯嗰啲人咧就冇位泊咯。咁呢個係死症嚟咯，我覺得係，咁就冇辦法。因為我哋自己喺檳城都有開公司啦，係啦，咁請人方面咧，我覺得係好難。你覺得請人難唔難咧？同埋好彩溝通方面係好彩，因為我見到都有啲馬來人啊，或者其他國籍嘅人喺呢度，人都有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最緊要，我哋開呢間鋪頭之前，第一樣嘢，我哋有一個華人嘅經理。華人經理係啦，咁我哋要請到一個華人嘅經理咧，先可以同我哋解決晒好多問題。OK，咁我哋呢間鋪我哋係頂翻嚟嘅，頂手嘅。咁上一個老闆咧就有一個 manager 華人嚟嘅。OK，咁我頂佢之前咧就有一個條件，你要包埋個經理俾我。頂埋。Nice，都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解決咗請人啊，好多政府部門嘅嘢，佢都幫我哋解決咗。咁我哋煩少好多嘢。我真係煩少好多嘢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本身乜都唔識，跟住喺檳城嗰邊開公司咧，哇，教咗好耐啊！啲銀行戶口啊，跟住嗰啲咩 EPF 啊、索蘇啊、PCB 啊，哇，超多嘢教。咁呢啲就我哋有一個怡保嘅會計。我點解喺怡保嘅咧？我哋本身3年幾前，我哋就喺嗰度諗住喺怡保落腳嘅。OK，都有諗過，咁就怡保廣東話真係香港一樣。係。咁啊喺嗰邊揾咗個會計，就幫我哋搞晒你嗰扎嘢。
咁我哋就喺呢度就係咩都係唔人我哋搞，就揾晒公司去搞，揾晒人哋去搞。其實我哋知道你喺香港咧，仲有開餐廳啊嘛，咁你點樣兼顧到兩邊嘅生意咧？呢個真係好長嘅 story，係由我設立喺香港第一間雞飯店嘅時候，因為我哋都已經打算過嚟呢度生活㗎嘛。點解知 Covid 我哋要翻香港啦？咁開嗰陣時咧，我哋由喺後邊個生產流程，所有嘢我哋都一定要係去廚師化咯，要一個好嘅 SOP 啦，個流程好順暢，唔需要人嘅判斷去到。咁 once 你設計到呢一紮嘢喺個餐飲業裏邊咧，就已經成功咗一大段嘢喎。咁跟住嘢食一定要好食啦。咁我哋都係循住呢個方向去開呢一間鋪頭，所以我一定要我喺度先可以做得好嘅。咁呢一個喺我哋好開業初期嘅階段已經喺度做試驗啊，跟住已經係成功咗喎。咁我哋喺香港可以開到一間，由第二間。又可以 auto run，manager 好緊要。每一間鋪頭個 manager 真係好緊要。咁我哋去比較高人工去請呢個 manager，佢會幫我管理晒成個。我淨係一個人嘅。個 manager 係識得晒間鋪頭所有嘅嘢嘅，大部分係有個優勢就係自己設計咗部機，咁變咗解決咗好多廚師啊嗰個質素嘅問題啊。咁呢個係餐飲最難解決嘅。係。咁你如果解決咗呢個咧，你其實可以好似麥當勞啊、KFC 啊，你中意去邊個國家開，中意開幾多間都冇問題。其實海南雞去做標準化真係有啲難度。係好呢個嘅一個 story 好長㗎呢個，我哋由諗去做海南雞飯，去到真係開咧，我哋用咗1年有多嘅時間去鑽研，去諗部機，成個生產線應該點樣做，由醬汁嘅 recipe 啊，所有嘢我哋都諗咗好耐先至去開嘅，就唔係話開咗之後先慢慢呢樣搞嗰樣搞咯。咁所以我哋個目標好清晰，我哋點解要開呢間鋪，要點樣做呢間鋪。去到我個目的，我就係要我可以自動化去開到好多間嘅海南雞飯專門。咁嚟緊喺馬來西亞會開好多間咧？希望，如果唔係，即係最緊要第一間成功咗，真係佢哋，因為我哋嚟到人哋嘅國家，都唔知道佢哋嘅口味係點，佢哋買唔買咧？呢個先係最緊要。我哋覺得好食冇用嘅，即係要佢哋都啲人啱覺得好食，我先可以算係成功。咁如果要達到呢個目標真係應該做一段時間咯。不過好彩就係，我覺得馬來西亞嘅華人咧口味同我哋香港人咧係唔係差好遠。係啦，呢個真嘅。即係我哋啱啱傾偈啦，我知道你之前係做設計行業嘅，太太咧就係做呢個文職嘅。點解你哋會諗到突然之間要開餐廳做飲食業咧？做咗生意都20幾年，24、5年到啦。咁但係一路個目標咧都係想去做一個企業，係可以好似 7-Eleven 咁樣一路開，可以唔需要我都可以得嘅一個生意。咁但係奈何我哋之前嘅知識啊、學識啊，淨係可以做到設計，因為我讀設計嘅，咁我淨係可以 handle 得到設計嗰方面。咁一路做咗咁多年生意都要好辛苦啊！啲客一定要揾我先做啊，唔揾我就唔做嘅。我唔喺度就唔做嘅。係啊，呢啲咁嘅生意。咁我哋就都好攰啦，做咗咁耐。咁就希望做咗咁耐嘢，都想轉換下生活方式啦。咁就有個女又開始大咯，都想去外國生活下。如果去外國生活嘅話咧，我哋以前嘅生意係冇可能帶到去外國。而家好多人講移民，佢哋都係一個問題，我點樣生活？咁我哋就去諗好多個生意啊，其實好多㗎。
因為我老婆咧煮嘢好叻嘅，唔係好好食。好期待啊！好想試下其他嘢。係。仲有咩拿手啊？好多嘅。香港嘅肉餅咯。哦，肉餅，啲梅條啲肉啦，係啊。揾咩唔係兒時咧？兒時你啦，我唔識煮飯嘅。因為我屋企細個都有啲口福嘅，咁我屋企人煮飯都好食咁樣，係啦，咁我就會抽到絲咁樣咯。哦。咁啊，佢煮嘢食叻啦。真係欣賞啦，係嘛？佢中意食，最中意食你煮嘅嘢食。即係要箍住一個男人，就要管好佢個胃，係咪咁嘅意思？要求嘅，跟住嘢都好多要求嘅，即係完美主義者嚟嘅。哦，加埋處女座，係得罪哇，係啊，處女座再加埋設計行業，哇！一個超級麻煩嘅人。係啦，滿足到佢就基本上就都 OK 啦咁樣。但係因為佢始終係家庭主婦啊嘛，佢哋嘅方式啊或者咩除兩啦，即係唔標準化。係啦，你講標準化咁我喺佢個菜單度咧就揀咗個海南雞，即係因為我以前出街我係唔食雞胸嘅，即係。出邊街任何雞胸我都係唔會食嘅，咁我就去諗唔好意思啊，都係鹹嘅佢本身嗰個，咁咧我就都唔滿意嘅，係啦，咁啊，但係跟住我哋要將佢變成一個生意嘅話，我就去慢慢改良咯。點樣去改到隻雞個雞胸可以煮到唔柴咧？咁啊，跟住我就覺得牛都係咁啊，每一部分都係煮嘅時間唔同。我就喺度再諗，我就攞隻手咧，稱住隻雞浸個髀先，唔好浸你個胸住，跟住就浸到一個時間咧，先成隻擺落去啦咁樣。咁但係咁樣大佬點掂啊？我一個人係得咗嘅，我哋好滿意嘅。咁點？但係做點搞啊？其實隻雞就稱住喺度唔浸過咁樣。咁啊，係啊，咁啊開始就去諗機器嗰邊啦。咁我好中意玩啲機械嘢，咁我自己設計又再買零件啊，做螺絲啊，譬如啲螺絲啊，再嗰個咩蜂鳴器啊，我都係特登走去買個，但係我都唔識啊之前，我設計個 program， 跟住佢到時候啦，停嘅時候係咪要嘟嘅聲提示你，喂攞得啦，攞完成啦咁樣，即係嗰啲響嗰啲嘢。咁我又要買嗰啲咁樣嘅零件，逐嚿砌，再 set 個 program， 我幾時去到邊個步驟幾耐，跟住又到到呢個蜂鳴器響咁樣。其實你 designer 係拎筆嗰種啊，定係你係 engineering 嗰啲嚟啊？佢係 design 畫畫嘅，畫啲。咁啊，呢啲係我嘅興趣。哦。咁頭先咧就知道點解你哋會做飲食業啦。咁點解你哋會決定嚟馬來西亞而唔係英國啊、加拿大啊，又或者澳洲嗰啲地方呢？呢個係咪你度？我因為喺細個咧讀書喺英國讀書嘅，我喺嗰邊生活咗8年，所以我好熟悉英國。再揀我都唔會揀英國。哦。咩原因？唔係呢個係個人經歷啦，即係可能而家有好多去咗英國，佢哋個經歷冇經歷到啲唔好嘅嘢。即係你讀書嘅時候。係啊，我讀書嘅時候，咁啊遇到啲經歷都唔係好嘅。可唔可以講個例子？可唔可以 share 下俾我哋聽下？我哋喺個 town 仔啦，喺英國嘅 town 仔咧好細嘅，咁就我啲同學一齊行，無端端行下街，佢個鬼佬喺前面一行埋嚟就一錘打落我 friend 度，爆晒流晒血，跟住佢走咗去喎。你個 friend 啫？係我都唔話唔係，真係唔老實真係唔係，咁啊咁嘅問題啦，咁同埋佢嗰啲鬼仔啊鬼妹其實都好曳嘅。我哋住啲好似啲house啊，咁我哋泊啲單車喺個 yard 度，佢哋就擒入嚟偷走我架單車，啲鄰居嚟嘅。咁我俾人偷咗架單車，冇辦法啦。跟住唔知 one day 咁樣喺出邊。點解我架單車好似俾個鬼仔踩住嘅？不過我 stop 佢咯，跟住我話呢架單車好似係我，跟住佢哋喺度當咗自己咁踩嘛。咁跟住又好
報警啦。咁跟住警察嚟到啊，翻我屋企去攞翻啲證明呢架單車係我嘅。跟住就原來係住喺10零間屋以外嗰啲僆仔，啲警察拉咗佢都冇嘢嘅喎，放咗佢嘅喎，咁啊還翻架單車俾我咯，咁啊冇事噶啦。咁我但係嗰時你幾多歲啊？15歲，15歲。睇踩下啫。係啦。收貨地都。跟住我再大啲啦，揸車啦。我嗰陣時住 London 嘅，一個星期俾人爆2次車，即係佢哋好叻嘅喎，佢唔使爆你玻璃，就咁開咗你架車，乜嘢痕跡都冇嘅。跟住就拆咗啲車機嗰陣時嗰年代啲 CD 機，咁啊拆咗佢，咁啊架車啲嘢攞走晒，跟住我又再買翻部 CD 機擺翻落去啦，即係裝翻落去啦，又俾人偷，再偷一次喎。我淨係自己有啊，應該係自己上，自己人做嘅。嗰個經歷真係又再換咯。咁跟住佢哋嗰啲小朋友咧係好細嘅啫，哇！男女又攬住放學，即係可能係 Form 1或者係6年班嗰啲，喺度食煙啊，跟住喺街度又係咯同黨咁樣嘅。因為我哋住喺啲 town 仔啊，咁就好多呢啲事。其實佢俾我嘅印象，其實唔係英國唔係全部 town 全部地方都係咁好嘅，即係好多地方都係有咁樣嘅事嘅。咁我唔想我女會係咁咯，咁所以就冇諗住去英國嘅念頭。我哋有考慮過加拿大，因為去到加拿大，我同佢講。我哋如果要開間雞飯店，你請人唔係咁容易喎。你又稅又高，啲人又唔中意做啲咁辛苦嘅嘢，咁我哋要兩公婆落手落腳噶咯喎，唔可以請人做噶咯喎。停一停啦，咁啊跟住我再諗，你請唔到工人噶咯喎，嗰邊唔興㗎嗱，老婆，歐美唔會興請工人㗎，唔同香港啊。咁你成間屋咁大嘅，有2層3層你自己抹㗎喎。咁啊，去咗馬來西亞當旅行咁樣啦，咁啊同佢一齊玩，咁佢哋初初都麻麻地嘅，但係我嚟到呢個地方我就覺得哇好正啊，真係我落土啊大佬。因為我哋都係咁樣嘅，我哋之前真係冇諗過嚟馬來西亞呢個地方嘅，但係我哋係4年前定5年前咧就嚟咗呢邊旅行啦，就喺 KL 啦，然之後我哋覺得哇〜喂，都幾正喎呢個地方，然之後 search 下佢嗰啲屋價、租金啊，哇掂喎，係啊，唔使諗啊，係啊，我哋仲後生啦，揾錢都仲要揾錢，係咯係，你解決到呢樣嘢喺呢個生活，哇好舒服啊呢度，係。咁所以我哋最後就決定係馬來西亞咯，係咯，係啊，冇所謂噶嘛，大家仲後生試下，唔中意咪先去第二度啦。咁點不知一住就真係唔想走，翻唔到轉頭啦，翻唔到轉頭，冇可能。係，我哋都係，好誇張。我又好好奇啊，點解你即係馬來西亞呢個地方都好大，可能有東馬啦，即係佐科嗰邊啦，有吉隆坡啦，有檳城啦，有怡保啦。咁點解最後尾會揀咗喺 KL 咧？我哋其實檳城又住過1-2個月，怡保又住過1-2個月，新山我哋又住咗1個星期到啦。都生活過噶啦。咁新山我又覺得唔係咁啱咯，唔知點解。我好中意檳城嘅，因為檳城係同香港好似有4面環海咁樣咧，係啊 feel 咧好度假 feel， 好舒服嘅，舒服到真係好正嘅。咁但係我老婆就中意比較城市啲嘅生活，咁一落到嚟 KL 咧，我老婆同我女好開心嘅，因為好多商場，最後梗係老婆同個女最緊要啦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佢哋開心啊最緊要，咁啊 KL 咯，OK，係啊。咁同埋 KL 係國際學校嘅選擇多啲，啱，同怡保都冇咁多選擇。係4-5年前可能冇咁多選擇，但係依家檳城依家越嚟越多國際學校。我下次上去揾你帶我去睇。好啊，翻嗰度令到你頭都搬。係喎，你哋過咗嚟馬來西亞幾耐？年幾咯？即係你哋搬咗過嚟啦，有啲咩唔習慣？
唔慣咁好咯，可以咁講嘅真係。你喺香港邊有咁樣㗎？係咪先個生活啊質素啊？我哋尋日先去迪卡龍買嘢，我買啲啞鈴翻去，開始食肥咗，要減一減。佢就話我幫你 send 去你架車度。係啊，呢度好好。喂，你佢 send 去我架車度，拍咗好遠喎，停咗場喎。唔緊要係啊，係啊，幫佢 send 到去架車度。即係你難以置信嘅，明唔明？即係呢啲唔習慣咯。新年咧，呢度咪好興嗰啲好大個嗰啲禮盒嘅，跟住佢買咗4-5個啦。我哋俾完錢之後，個職員咧話幫我哋推去停車場，然後搬上車，跟住我哋 O 咗嘴咯嗰時。跟住佢嗰時係啊，佢嗰時難以置信，佢拎個板車幫佢推咯。喺香港係唔會發生噶嘛呢樣嘢。坦白講真係冇，我哋都諗緊呢個問題，有冇嘢唔習慣咧？真係冇。我哋可能有啲唔同，我哋去外國生活，我哋唔係想擁有翻香港嘅生活質素啊嘛，我哋去係融入當地，咁我哋就係希望融入到呢度嘅生活，而冇去 compare 話我香港係點，呢度係點咯。咁呢度我哋咪盡量喺呢度享受我哋呢度好嘅生活。咁其實呢度生活質素係提升咗，係提升咗，但係你俾嘅價錢係低咗，係啊，所以係呢一個係好唔慣嘅真係。Nice。你哋個 concept 好好，因為好多人咧移民完之後咧就會覺得我喺香港點樣點樣，我喺呢度都會點樣點樣，然後會即係同啲當地人有啲比較咁樣。但係我哋係嚟到人哋嘅地方生活啦，我哋係應該要習慣人哋嘅生活。係啊，真係咁多嘢唔中意，你唔會留喺度啦。係，係嘛？我哋嚟到就係樣樣都中意，所以我先會留喺度啫。係咯，就要接受人哋嘅文化係好重要。咁呢個係人哋嘅地方，人哋嘅生活方式係咁，你去融入啊嘛。你唔好喺度挑剔咯，係咯。咁你又生活又開心啲，人哋又開心啲，即係最好咯。你哋咧喺呢度生活咗1年幾啦？你覺得馬來西亞同香港咧，其實生活有啲咩唔同？首先第一件事，我覺得係物價啦，即係頭先講。樓價啦，係咯，即係爭好遠咯，同香港。跟住食嘢啊啲都平好多，即係譬如你喺香港食一個有質素嘅西餐，同呢度嘅西餐都好有質素，但係佢哋嗰個價錢就爭好遠。仲有我覺得個分別係個天氣咯。天氣呢度係乾爽好多嘅，係啊，最正係洗完衫第二日就乾晒啦，係就唔會噏幾日都唔乾嘅啦。你哋嚟到呢度咧係租啲咩屋咧？係 condo 定係你屋咧？condo， 因為第一樣就冇工人，你有工人。如果即係 house 真係搞唔掂，即係執到咧，淨係拖下地都有排搞。同埋我考慮就係我有陣時會飛翻香港，剩翻佢2個喺度，我覺得condo 會安全啲。係。同埋我咁多嘢要顧咯，因為如果住靚嗰啲就又要剪草啊，燒咗咩又要自己整啊，冇電點咧又要自己搞啊。咁condo就好少問題咯。咁呢度嘅租金貴唔貴咧？可唔可以分享下你租幾大啊？幾多錢咁樣？我哋而家住緊嗰度就1400尺，特別少咗2層嘅，係啦，2層嘅，係啦，喺個 condo 複式咁樣咯。咁跟住就4300蚊，係。其實算唔算貴咧？喺呢一區啊，如果佢哋個感覺係。一講完佢哋都哇，你明嘛？即係我覺得唔值咯。我哋睇埋個質素，即係我以前做室內設計好認真嘅就係嗰個裝修啦。OK，嗰個質素咁就令到你個價高翻1000零2000蚊。但係呢個價錢喺香港絕對揾唔到啦，都已經係好開心啦。係你囡囡咧而家就喺吉隆坡讀緊書啦，係咪讀國際學校？係。你覺得佢喺香港讀書同埋喺吉隆坡呢邊讀書係有咩分別啊？好大分別咯，香港好有分別啊，係咯，香港係我一齊讀咯，同埋我又要同佢一齊溫書啊，一齊做功課啊，呢度唔慣嘅真係冇功課，真係好唔慣咯。
佢會唔會中意咗翻學咧？即係比起喺香梗係港。會啦，我女香港都好中意翻學嘅，但係唔中意做功課啫。因為翻學有好多小朋友同佢玩，佢好開心嘅。咁但係香港嘅生活就係朝頭早起身翻學，放學翻嚟做功課，食飯做功課，跟住就瞓覺。最尾個做功課溫習。溫習，跟住第二日又 repeat，即係佢個生活就係咁啦。禮拜六日先可以去做功課，之後去玩。咁變咗佢過到嚟呢度咧，佢就係冇功課咁滯。咁變咗佢係日日開心到不得之了嘅。咁啊，學校有泳池，又可以有一堂係游水，學游水。咁佢日日翻學就去玩，基本上我叫佢翻香港翻學好嘛？冇啦。但係佢嗰時2年班啫喎，應該即係喺香港嗰時。仲記得佢嗰陣時，我夜咗翻屋企，佢會 WhatsApp 我，好緊張。媽咪你去到邊啊？你仲要同我溫習啊咁，即係咁樣。2年班已經咁大壓力。1、2年班。我哋已經喺香港揾一間係叫做 Happy School， 香港嘅 Happy School。少功課啲。係啦，已經少啦，即係可能幸運地抽到入去，唔係我哋揾嘅，即係唔係揾啦，即係可以希望佢可以入到啦。咁最後真係可以入到，哇！嗰陣時真係勁開心啦，已經係少功課、少測驗、少考試嘅學校。大概唔多。即係正常學校十樣嘅，佢間學校5樣啦。可能一個禮拜買一次書，咁佢間學校就2個禮拜一次買一次書咁嗰啲學校咯。係。你哋幸福咯，你哋嘅小朋友喺呢一度長大就你哋唔使經歷呢啲嘢。係咯，舒服晒。唔係㗎，其實俾佢經歷下，係咯，俾佢跟住佢知道，跟住我哋即刻有啲咩咧，就喺度講話你翻香港讀書啦咁樣，跟住佢哋即刻就呢個係絕招。但係你會唔會驚咧？因為呢邊咧啲人話國際學校係好輕鬆冇功課，然後好似唔知學咗啲乜嘢噶嘛？你會唔會驚佢第時出嚟好難揾嘢做，又或者？呢個就係其實個問題喺家長度。我由細到大都係外國讀書，我都習慣咗唔使做功課呢種學習方式，唔需要你做功課先可以學習到噶嘛。佢哋係會做啲 project 啊，定係俾個問題你去自己去揾答案噶嘛。咁呢種學習嘅方式係其實最好嘅，佢自己去揾嚟學習。我習慣咗嘅，咁所以我有信心我女都 OK 嘅。咁同埋而家其實我哋放眼廿幾年後，佢哋大過20年後嘅世界，其實而家佢讀嘅嘢大部分都係冇用。而家喺個電話度，任何嘅知識、任何嘅嘢，你都可以 search 得到。你去讀都可能自己會唔記得晒。你撳一個電話就有啦。咁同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已經好唔同。咁點解我仲要我個小朋友喺無需要嘅情況底下咁辛苦咧？我寧願佢喺啲小朋友嘅時候玩，盡量開心。對學習呢樣嘢唔好失去咗個興趣。佢其實我讀書，我理解成為學嘢。我俾我女知道係學嘢。你而家去學，或者你遲啲中意幾時都可以學。唔係話去讀完個大學就唔需要再去學嘢。我去到40幾歲，我先至去學煮雞。去成為我嘅職業，即係我覺得永遠都唔會遲嘅，永遠。咩啊？你40歲啦？46係咁啱生咗，係啊，咁就真係㗎，真係唔似喎。我覺得係永遠無止境咯，佢幾時學嘢都唔會遲咯。但係最唔好就喺香港讀書，佢會冇咗一個學習嘅興趣，佢覺得。話讀書就係咁辛苦噶啦，我學任何嘢都係咁辛苦，變咗佢哋嗰個學習興趣係會冇咗。思維同埋價值觀嘅問題。係啊，因為我嗰時喺英國讀書，讀大學嘅時候，我係有個60幾歲嘅同學，佢讀室內設計，佢點解佢要讀室內設計？佢話我有間屋，我要裝修。我咪嚟一個 course 去自己做學，咁所以喺我概念上面讀書，唔係為咗淨係你去到大學呢段時間去讀嘅啫，
係香港好多概念就係、我讀完大學就唔使完成咯咁樣，咁其實唔係咯，培養佢學習應該係最緊要。其實係要主要培養佢自己主動去學習係先係最重要。因為我哋喺香港嘅教育咧，即係我哋兩個都喺香港讀咗咁多年書啦。佢嗰種方式咧就係不斷咁填嘢俾你，填鴨式教育咁樣啦，搞到我哋其實一放完學之後咧，我哋就乜都唔想學嘢。係呢個好失敗嘅方式。最得意係有一樣嘢喎，即係你如果叫佢自己喺張白紙度寫啲嘢、寫啲資料 information 咧，唔識寫噶啦，因為你冇話俾我聽喺邊格邊一度填。係。香港嘅模式就係即係攞咗個框框俾你，你就唔識做㗎，唔識做。係啊，呢個係最失敗。其實我哋都係為咗細路仔嘅未來。係啊。呢度嘅國際學校好有質素。雖然都係貴嘅，就講真係，我都覺得貴嘅，但係我覺得好值得。佢呢個學習嘅環境啊，好大，好靚，好舒服。其實我有少少好奇係大概幾多錢學費咧？因為我哋喺檳城有 research 過啦，都唔係太貴。呢邊嘅學校會唔會貴啲咧？5萬零6萬蚊馬幣咯，10萬蚊港紙一年啦。咁即係平均一個月都係1萬蚊港幣度。係咯。但喺香港係你揾唔到呢啲咁嘅價錢，揾唔到㗎。係啦。嗰啲叫做國際學校嘅幼稚園都6-7千蚊。係咯。而家應該唔係好靚。係啊，細到。係咯。同埋有啲係要買學債先入到，呢度唔使。完全唔係我哋啲 level 去講啦。係咯。咁其實你哋依家住喺馬來西亞呢度啦，其實你哋未來有冇 plan 過會可能去其他地方居住咧？可能去澳洲啊，去加拿大啊？會㗎，其實我成日喺度發夢就係我會帶佢哋去環遊呢個世界先。我哋冇下一站住嘅，我女大啲啦，咁啊去英國、美國、加拿大、澳洲、日本、韓國，每個地方等佢經歷多啲先。佢哋覺得我哋呢個時間適合喺邊一個地方度生活。因為個女大啲又唔同，係啦，我哋老啲又唔同。係咁啊，慢慢 explore 下咯。係，我哋都希望係咁樣。係，佢哋仲讀緊書，可能揀一個性價比最高嘅地方，我覺得係最好。係啊，而馬來西亞就係呢個地方。冇錯。佢哋再住多幾年之後，係唔會想走係佢哋咧，係咪先？係咯。即係可能個女大多幾年係佢唔想走啊！你想叫佢去加拿大，你想叫佢去邊度？佢唔想去啊，爹哋。咁咪就喺度咯。好簡單呢個。我覺得未去過任何地方，你要去嗰度至少生活幾個月，你先至可以知道鍾唔鍾意嗰個地方或者適唔適合生活兩樣嘢嚟。啱，係咯。我哋嗰陣時都係每個地方去住1-2個月咁樣。即係我哋初嚟嘅時候，唔係話去啲咩景點啊，唔係去邊度，去超級市場啊，有冇？係。即係用開嘢先啦。我哋初初咩景點都未去過，喺檳城咩壁畫都我哋冇去過，1-2個月我都未去過。我哋淨係去學校啦，做生意啲鋪頭啦，生活嘅地方係點啊？巴剎啦，呢啲咁樣嘅生活。本地人會去嘅朋友嚟揾我哋嘅時候，我哋一齊去啲景點啦。係啊，同我哋一樣，真係。係啊，好啦，咁我哋今日就好多謝 Gary 同 Cherry 咧，就接受我哋嘅訪問。相信大家咧喺佢哋身上面咧都學到好多嘢。無論係可能開公司嘅經驗啦，或者喺呢度嘅生活經驗啦，佢哋都分享咗好多俾我哋聽啦。係啦，咁我哋真係好多謝佢哋接受我哋嘅訪問。多謝你哋。係啦，同埋最後一點咧，呢度啲雞咧真係好好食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一定要過呢度試下。係啊，係黃色皮嘅海南雞。我哋咧會將呢一間鋪頭嘅地址咧就放喺下邊嘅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。係啦，咁我哋今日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，就記住俾個 like 啦。未訂閱我哋嘅朋友咧，就記住訂閱我哋啦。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。我有最新影片你都收通知噶啦。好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，多謝。
好啦，我哋而家參觀下呢個雞場先。哇，好難得可以入到廚房度睇嘅，你知？呢部就係浸雞機。哦。佢點樣操作嘅咧？而家我擺兩隻雞，雞都幾大。撳一粒掣，佢就會自動。係啦，就會全自動。個煮完，咁佢如果會響機，咁就完成啦。哦。